日10月11號啊，星期六啊，咁我啱啱咧就住完酒店，就係呢一間咧深鐵博爾曼酒店啊。咁呢間酒店係非常之方便嘅，你睇下，我哋已經望到咧高鐵嘅深圳北站，咁亦都係4號線啦，喺深圳北站嚟到都係呢個位置嘅。咁咧我就隨意拍一拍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頻道，訂閱我個頻道。咁我行翻出去先。周圍環境啊，大家咧留意我出片啊。咁啊，剛剛住完間酒店咧，咁都幾舒服嚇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啊，有喺 KKday 啦，贊助嘅，咁大家都知㗎啦，跟開我頻道。咁我順便咧亦都影一影呢條深圳北周圍嘅環境啊。哇！呢個成個廣場，呢度應該會係東廣場啊。嗱，咁有啲樓都起緊嘅。咁呢邊咧，如果搭4號線嚟咧，就係 A 出口啊。咁我酒店嗰條片我都有講到。咁我而家拍一拍呢度咧，會有啲商場啊，或者有啲食店啊，可以即係俾大家睇下周圍嘅環境啊咁樣啦。嗱，沿途行咧都有晒指示啊嚇，高鐵站啊、地鐵站啊，就咁。嗱，望翻啦，就係呢間酒店，好高㗎，因為佢47樓到57樓咧，先至係房間啊。咁其實深圳北站咧，我好耐嚟過，嗰陣時咧，即係香港高鐵站開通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搭過一次咧，就過嚟深圳北嘅。咁平時譬如如果係轉車啊，都會喺呢度呢個站咧，但係出嚟呢個位拍咧，我就即係未試過。嗰邊係咪賣家具啊？嗱，呢邊就 A 出口嘅，直去。我行到呢度咯。嗱，嗰度係嗰邊係地鐵，頭先講咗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高鐵站嗰個入口咯。周圍環境啊，就係咁。行翻過嚟呢度，咁頭先講過 A 出口啦，睇下周圍有冇嘢行啊，同埋有冇啲咩食店啊嗰類啊。人多啊都算啊。咁行到入嚟。咁落去下邊睇下先。嗱，剛剛我哋由呢度落咗嚟，咁呢度都係搭車啊嗰啲通道啦。咁未嚟過呢啲啊，所以隨意周圍啊，見到咩就影啲咩啦。咁呢度咧，我見到係咪美食購物喎？咁可以行呢邊喎，睇下先。地下都有啲指示啊，咁啊直行啦。嗱，因為呢度攔住咗咧，因為呢度啲人咧就安檢之後咧就去搭車嘅。咁今日主要係嚟到深圳北站，亦都好少咁樣行啦。咁啊未行過，所以可能有啲混亂啊。見到咩就拍咩啦。咁有個商場嘅咪又拍下咯。咁啊前邊啊見到個入口啊，賓果空間。咁啊帶大家行下啦。嗱，嗰邊係乜嘢啊？咩花園啊？係咪嗰啲住屋嗰啲咧？真係唔知。入到嚟都叫有個商場啊！買啲體育用品嘅嘢啦。咁可能通常咧，啲人嚟到深圳北站都係搭車啊咁樣。呢度有瑞幸咖啡，兜呢邊啦，好似好多嘢食喎呢度。瑞幸咖啡呢邊咧就有咩江南小吃啊？
啊 OK 喎，入嚟睇下嗱，哦又去有咩？有啲樓層 L2嗰度，瑞幸咖啡呢度，哦呢啲係鴨血粉絲啊，呢啲啊食拉麵嗰類啦嚇，都叫有啲嘢食喺呢度嚇，蘭州牛肉麵，哇都大喎入到嚟嚇。我出邊諗唔到呢度可以入嚟啊！真係，即係有呢個食嘢嘅地方啦，呢啲茶飲嘅鋪頭嗰啲啊，好多茶飲店嘅都係。哇！喜家德啊前邊，嗱嗰邊咧，我有食牛肉飯嗰啲係咪？食期家啊咁樣咯，咁啊兜個圈先。咁呢邊兜呢邊先啦，因為啱啱好一個圈啊，都想下。呢啲食拌麵啊嗰啲啦，雲吞啊，前面有煲豬公啊，金牌燒鵝，影下呢個有價錢又影下，我覺得大家都中意睇價錢嘅，我都中意，唔食都望下。最平10零蚊都有啊！可以看一下哦。隔離咧金牌燒鵝喎，招牌燒鵝飯幾多錢啊？39.9啊！好，再繼續行啦。嗱，嗰邊頭先講咗啦，喜家德我都中意食嘅喜家德。哇！呢個飛飛 K 我都中意食嘅，好抵食㗎！我覺得翻大陸食呢個，有間7啊，都 OK 喎呢度嚇。嗱呢間都好大間啊，呢間飛飛 K 呢間都好大。哇！去到前面都係佢個鋪位喎嚇。呢哋咧雞公煲嗰啲啊，係咪茶飲店啊？我覺得睇唔到佢茶飲嗰類係咪？唔係酸菜魚啊！原來最尾嗰間係食酸菜魚嘅，我覺得好多口味喎呢度嚇。咁呢度有間7啦呢度嚇。好，繼續先。雞公煲啊呢個22蚊，所以話咧有時真係好平嘅好多嘢，即係有時真係覺得生意難做喎。麻辣燙又有，我好大嗰度，真係一個哇！遇見小麵，哇！諗唔到越入越大啊！哇！前邊都嗱，其實佢地下咧一路都係有啲廣告牌嘅，拜師兄啊咩都有啊嚇，好多嘢食喎呢度真係。香米線，我真係唔知呢度咁多嘢食添。咁呢條片都幾好睇喎，咁講啊，即係大家係咪知道深圳北呢度係咁樣咯？遇見小麵。咁如果有機會喺呢邊搭高鐵啊，咁可以嚟呢度食嘢喎。有冰室啦嚇，嗰邊啊食係咪嗰啲排骨飯嗰啲啊？我呢邊係食餃子啊呢間嚇，見到，就係咁樣咯。好，轉翻出嚟先。嗱，遇見小麵呢度。好多嘢啊，有彩票買添喎。嗱呢啲啊茶飲鋪啦嚇，大陸好多嘅，各式各樣嘅茶飲店啊嚇。又影下遇見小麵啲價錢啦，會同蓮塘一樣咧？因為我好少食呢啲嘅都係咪？都係公價喎，我都唔知啊。嗱，免費啊，粥粉嗰啲啊，度度都有㗎啦，大陸好興免費粥粉嘅，即係食到你飽啦，真係叫做。啲彩票啊！哇，好多未影喎都。呢間我喺第度食過喎呢間，我成日覺得呢間似大家樂嗰啲咁平價嘅餐廳啊，可以啊。大家慢慢睇，唔知睇唔睇到？20幾蚊啊！
有啲好平嗰啲，10幾蚊都有喎。唔收茶位費啦，免費嗰啲啊。農家小炒喎，呢間都可以㗎。如果食啲類似快餐嗰啲咯，我覺得。大師兄，我呢度有個咩嘅喎？下邊仲有嘢行嘅喎，原來嚇。啊門口咧就覺得即係冇諗住入邊咁大添啊！頭先門口入到嚟。諗住過到嚟，有冇嘢拍喎？有啲咩拍咧咁？咁酒店我就另外出條片啦。咁呢度我就又另外出條片俾大家知道啦。嗱，大師兄，啲價錢啦，又可以望下。啲炒菜啊，幾十蚊啦，呢啲飯啊，30零蚊，手工麵，唔食嘅又可以睇下，同埋咧可以咧我啲網友嚟自唔同嘅地方啦，咁又可以睇下呢度嘅物價食嘢啊咁嗰啲啦嚇，咁有機會嚟到香港玩啊，翻嚟內地玩啊，咁又可以知道啦。嗱，煎餅呢度又有一檔啊嚇，呢檔嘢羅湖啦。羅湖口岸又有啦，咁呢都係手工嘢啊！呢啲嚇，睇先有冇有價錢㗎佢啊？啲嘢嗰啲，呢啲係手工嘢啊，整日打落去。咁啊，梗係有菜啊，有咩啦？因為佢有好多總價錢嘅都嚇，陣間影埋價錢先，陣間。好，我呢度睇下，呢度有價錢啊！煎餅10零蚊，咁啊都食飽噶啦，呢啲咁樣10零蚊，有嘢飲啊咁啊，幾好啊呢啲啊！咁轉過嚟先。啊，象山酥丸啊，蛋撻，哇，周口鴨都有啊！哇，呢邊仲有薩莉亞喎，我中意食有時食 pizza 意粉咯，簡簡單單咁樣咯。我呢度真係咩都有喎，我覺得唔錯喎，真係。諗唔到呢度咁大啊！仲有另外一層嘅，咁我會拍埋嘅。呢啲啊零食啦嚇，歡喜花生啊！我呢度仲有位俾你坐嚟食嘅喎，我呢度都 OK 喎嚇。我前面有一間潮汕菜未開啊，轉咗得個圈好嘛？呢度我又兜去咩行人天橋嘅喎，呢啲公交車啊咁樣喎。嗱，2樓咧仲有咪有冰室咪？頭先好似都冰室已經拍咗嘅咯喎。好，我哋轉去邊？呢個咩啊？呢個係咯。呢啲價錢大家知㗎，呢個薩莉亞嗰啲點解成日食咧？即係10零蚊咁啊！你睇你嗰啲沙律都好平㗎。我又係嗰句啦，呢啲公價㗎應該。我又嗰句啦，即係如果喺外國嘅網友有可以睇到，即係呢度嘅價錢啊，都好抵食嘅。其實都呢啲焗飯都好食㗎。因為有時我就成日都食有一個睇下先，係咪呢一個啊？係啊，我中意食呢個海鮮嘅，呢個我成日都食呢個飯嘅呢個嚇。好，環境就係咁樣咯。咦，嗰邊有個川菜啊，好遠。好，我哋翻轉頭啦都嚇。睇下先，我哋翻轉頭先。有晒洗手間啊，乜都有啊，喺度整隻。轉呢度。咦？呢度咩喎？就咁啫喎。但好似下邊仲有喎，嗰邊都未拍晒喎。拍晒食店先啦。因為未行過呢度喎，第一次行喎。又 OK 啊！啲地下好多嗰啲廣告牌啊，嗰啲咁嘅嘢啊。即係如果過嚟呢度高鐵搭車嘅話咧，又想揾嘢食咧，呢度好多選擇。都可能因為呢度係高鐵站啦。即係如果原來係，即係頭先跟我指示落到嚟，咁原來真係有個商場。嗱，影下呢度啊！頭先咧咪話下邊嘅，
有屈臣氏添喺度嚇。咁下邊有啲賣衫啊咁嗰啲喎。咁啊，基本上食嘢就係呢度噶啦。咁下邊嗰層可能未必行啦。好似呢啲都好平，係咪啊？見到？哦，呢啲啊，黑啊。嗱，嗰邊遇見小面啊，頭先影過嗰度。哦，呢度過翻去。咦？呢度好似通嘅喎，係咪啊？頭先係另外邊啲名我記得啊。有間 Seven 啦，即係頭先有間 Seven 嚟㗎，佢打通即係前後門啊。嗱，呢間叫小稻田啊。嗱，呢度個前後門啊，係咪啊？即係頭先喺嗰邊影過嚟嘅。嗱，呢啲啦嚇。嗱，呢啲係湖南嗰啲菜嚟嘅，炒肉嗰啲嘅，影下價錢都好喎。係咪先？我睇下佢哋啲人工啦，招聘喎，又可以參考下，即係而家呢啲生活水準啦，佢哋而家嗰啲人工啊，我中意影下呢啲啊，真係，即係知道而家當地嘅嗰啲人工都好啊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度睇先，19.9嗰啲工作餐啊，個飯啊，即係我覺得啲係兩餸飯嗰啲咯嚇。嗱，嗰邊啦，金牌燒我影過啦。行一個圈，喜家德啊，我中意。好，呢個啊有個牌影下。嗱，成日都食喜家德，點解咁中意食？我中意食嘅呢啲嚇。嗱，我反而咧就中意食呢個粟米呢個玉米鮮肉餃，我中意啊。我自己中意呢啲。同埋我嚟到咧都係會必食呢個鍋㗎。呢個因為今日好飽啊，今日唔食啦今日。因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咧就好飽噶啦，咁同埋今晚咧都係約咗人食飯，所以 check out 之後咧就過嚟呢度咧拍下呢段片，咁有時拍下街片啊，咁其實真係 OK 嘅。特別啲地方啦，咁有啲網友就睇咗當去咗啦，其實係 OK 㗎。咁有時好多地方都唔一定話去得晒嘅。咁我哋拍片個目的都係想大家睇多啲嘢啦，即係我哋行到嘅嘢，拍到俾大家睇。呢啲啊，就係炒菜嗰啲咁鋪頭啊，好似好靜喎，而家覺得又可。因為而家2點幾㗎啦，不過都算有火候啦，2點幾。咁可能即係搭車，即係呢啲高鐵站嘅人咧，就唔會話分咩時候，即係嚟到呢度有得食就 OK，即係唔好諗住過咗2點啊冇嘢食，又唔係喎，我都熱辣辣嘅喎，見佢嚇，咁有晒價錢嘅呢度啊，哦可以睇下，唔錯喎，熱辣辣啊都。咁即係有時即係可能搭車啊，去到高鐵，即係去到第二個地方啊，咁啊有啲環境啊，譬如有啲鋪頭可以食下嘢，咁其實真係 OK 噶。咁啊2點幾，所以人就即係靜嘅啫。行翻出嚟。嗱，呢日前後鋪啊，呢個蘭州牛肉麵啊。我又可以影下啲人工啦，啲店長啊，即係咩價錢都好喎，影下都好呢啲啊。俾大家知道下，哇！嗰啲兼職18蚊到30蚊一個鐘嘅。嗱，我聽講咧有啲啊，好似做酒店10蚊一個鐘嘅 part time 咧，我都聽過。所以有時個指數真係大家唔同咯，即係生活喺唔同嘅環境啊，咁啊人工咧都係會有出入啊，咁樣會唔同咯。呢啲啊，運動服裝啊，嗰啲牌子啦，前面都係咯，見到有 Nike 啊咁樣啦。好，行咗個圈咯喎，我哋都好轉邊啊？呢度啦，好轉過嚟睇下先。帶住大家周圍行幾好啊！呢啲歐力啊，呢啲啊，呢度都好喎，嗬，有食店。
跟住又可以呢度買啲有折扣嘅嘢啲啊，唔係真係企晒出嚟啊！真係咁呢度咧都好多嘢賣啊嚇，有個服務客服啊，客服中心嗰邊。我就係咁，呢度就比較靜啲喎，覺得。嗱呢啲啦，呢度睇下啲牌子啦嚇。我出邊係咪都係嗰個一個圈啊？出邊又係。呢啲啊有晒指示牌，呢個 Adidas 啊呢個啊。哦有呢度轉過嚟先，有扶手電梯又見到，落去睇下先。落嚟啦，第一次行呢地方喎，所以咧每個角落咧都拍下啦。有時唔知自己拍咩嘅，有麥當勞，有洗手間指示牌啦嚇，都方便啊過嚟嚇。如果大家真係行街嘅，有時住下酒店又得，唔住酒店嘅，咁譬如話好多老人家其實都係免費搭車嘅，咁啊當你一日遊行下食下嘢。咁雖然呢個商場唔係話五光十色啊，好似其他嗰啲商場咁大啊定點，但係咁啊周圍行下街就係咁噶啦。落到嚟麥當勞啦嚇，咁頭先上高嗰層，好行下呢邊先。呢一點點啊，茶飲鋪。呢邊行呢邊好唔好定係兜個圈？呢度都好似呢度好似光猛啲嘅感覺上。又幾好啊！嗱，即係樓上就係食嘢啦，呢度就係賣嘢啦嚇。咁有時間啊，揀下自己中意嘢都好啊。啲童裝嘅，有時咧唔一定要買嘢，睇下嘢都好啊。咁係嗰零食小孩喎，有仲係呢度都好多。係咪童裝過嚟？女裝啊！呢度啲係真係幾靚我都幾靚啊！隻熊仔咁樣。不過我購買欲就冇乜啦，都好低啦已經都。咪影下，睇嘢都中意嘅，睇嘢仲中意。買就冇乜所謂啦，覺得已經嗱前面嗰度啦嚇，呢個有茶嗰度啊，咦有 Starbucks 喎嚇，見到個標誌，可能轉入去啊 Starbucks 嗰度。哇出邊哇其實都好大喎，出邊仲有嘢，我等陣行去出邊先。嗱有間零食鋪咯，嗱就係咁樣啦呢度。咦前邊有永和喎，又係好耐冇見到嗰啲啊，即係豆漿啊，同埋嗰啲即係快餐咯，又叫做有間永和喎。呢度兜出行下可唔可以？呢度係咯，呢度出邊其實我哋都未行過咯，係咪啊？好大啊！呢度諗唔到喎，我度諗住影一陣就走添，即係越入咧就越深啊！哦，嗱 Starbucks 隔離咧有喜茶。嗱呢啲啦，知名嘅鋪頭啊，咁啊始終呢度都係有寫字樓啊啲咁樣喎。嗱好耐冇食呢間啦，以前咧初初喺深圳玩咧都會食㗎，佢啲豆漿好飲㗎，同埋佢有啲紫菜湯啊，不過好耐冇食啦已經都。呢啲咯，50蚊啊都話呢啲。OK 嘅呢間嘢，我以前有食嘅，都係好耐冇食嘅係嗰句啊。我有個餐牌啊。又可以睇睇啦，即係嚟到深圳北，我都唔會錯過影下周圍嘅嘢啊！好，咁樣呢度就係入邊咯，行翻轉頭定點樣？上面坐定睇下先，但我都想睇下出邊嘅咯，影一影出邊先，跟住應該冇嘢行，我就行翻入去咯。我就係咁樣㗎出邊啊！
好啊，寫字樓啊嗰啲咁樣。呢啲咯，喜茶喺出邊。周圍環境就係咁樣咯喎。咁好啦，咁我入翻去嗱呢個商場咯，佢有晒指示啊，點樣搭高鐵啊嗰啲咁啦。呢個就賓果空間啦嚇。隔離呢度頭先話永和，咁亦都有晒指示牌，入去亦都可以搭地鐵嘅。有晒，地下都有晒，不過睇得唔清楚地下好似。好，入翻去先。又入翻嚟啦。好，我哋行另外一邊。好，我哋行快少少係咪？我初初冇諗住呢度行咁耐㗎，同埋想拍耐少少就係咁樣帶住大家行咯。有時咧，如果一忽忽咁樣影咧，個感覺係咪唔知道呢度嘅環境係點？即係反而咁樣連住嘅，咁啊可以多啲嘢睇啦。嗰啲咩啊？嗱，如果講翻咧，如果大家會睇我喺深圳酒店嗰條片咧，咁係 KKday 贊助咯嚇。咁但係我都想講咧，嗰個行政禮遇咧，其實就唔使買嘅，我自己覺得嚇，即係唔需要加錢去買。因為我見咧有啲第二啲酒店咧啲行政禮遇咧，啲下午茶都 OK 嘅，但係嗰度就冇，純粹係飲下嘢同埋生果咯。咁如果淨係早餐晚餐咁，其實已經係夠㗎啦。咁同埋喺4號線咧搭過嚟深圳北站都好近。呢邊好轉呢邊，即係頭先嗰邊係咪咧？行翻出嚟呢度啦。零食店有晒指示，公交車。呢間係樂沙怡啦，因為見到個鋪頭嗰個裝修知啦，好多嘢賣嘅，啲嘢平嘅都，好多出入口嘅時候都要零食啊、日用品啊都有賣嘅呢間嘢啊，好多地方都有，東門啊都係有嘅，同埋會展中心站嗰邊咯，精品店，我哋直行。我見到大快活嗰啲添喎，直行啦。嗱，呢間係賣棉質嘅嘢。小米啊，離遠已經見到。前邊咧見到大快活同埋屈臣氏，我即係應該頭先喺上高啊嗰個圓形嗰度望落嚟啊，見到間屈臣氏啊，有間大快活嘅呢度啊，有冇睇到啲價錢喺裏邊啊？應該都話嗱屈臣氏。嗱，呢度望上去啊，頭先望落嚟嗰度，都差唔多行完我哋都。好遠我見到有麥當勞。花店都有啊。行唔行嗰邊啊？有。內雪的茶喎，行埋啦，同埋有華為啊，哇，都好多鋪頭進駐喺度嚇。嗱，呢間係華為，行埋啦，華寧都係啊，霸王茶姬啦嚇，C2000都有啊。
啲名牌啊，蛙小盒呢邊先，就係純粹係呢啲喎，係咪？前面奈雪的茶咯，同埋一間便利店，霸王茶姬。哦，呢度成間鋪都係蛙小盒嘅呢度啊！咪食牛蛙啦，大佬中意嘅食牛蛙嗰啲。嗰邊係小炒牛肉，好遠見到。過去先，係咪兜到過去？咁有地方可以坐下啦，如果行得攰嘅又係。呢個都差唔多啦，呢度都行完啦都。小炒黃牛肉，哦呢間麥當勞有得坐啦，因為頭先有間就好似冇嘅，呢間有啦。睇下先，呢個係小炒嗰啲啊，轉得好快都。嗱呢啲全部都有出入口喎，嗰啲咧，我諗係好多係咪寫字樓啊嗰類啊？嗱呢啲茶飲鋪啊，呢啲啊果汁。我哋行翻轉頭，嗱我哋搭翻4號線，咁啊福田口岸嗰邊都好方便其實，咪有晒指示啦，直行行到呢度啦，大家樂嗰度，咁有晒指示啊，4號線前邊之後再轉左喎，咁啊唔怕蕩失路喎，因為其實咧我都認路唔係咁好嘅，咁我通常我唔好咧，我就會認啲建築物多嘅。咁有指示牌跟佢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嗰度轉咗彎先，咁行出嚟呢度呢啲係搭地鐵噶啦，呢搭地鐵嘅地方啊。咁我向後影一影先。嗱，頭先呢個好大嘅商場，我都覺得大嘅呢度啊。賓果空間啊，就 OK 嘅，夠大嘅我都覺得嚇。咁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地鐵咯嚇，呢度咁一個圈啊，前邊咯，前邊我哋應該係搭地鐵咯可以啊。哇，旁邊啊，仲有係真功夫啊！哦，大快活嘅，我諗係另一個出口啊。咁好啦，呢條片咧我拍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啊。咁因為我會搭地鐵呢度安檢啊，應該嚇。咁啊，大家留言俾 like 啊，記得我又嗰句啦，未訂閱記得訂閱啦。咁我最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好，我入咗閘啦，嗱，有晒時間日期啊，而家就嚟3點鐘啦都嚇。咁我去搭4號線，咁基本上好快噶，即係就可以去到福田噶啦。咁有時間可以過嚟行下。嗱，4號線啦嚇，咁樣上去。好多人啊真係，啊繼續上啊嚇4號線，咁啊影下啲環境，因為好少拍呢啲啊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幾繁忙啦嚇。嗱另外一邊咧，嗱嗰度都有條電梯㗎，嗱呢個頂啦嚇，深圳北站嗰個頂啊呢個嚇，啊呢度寫住啦，換乘啊4號線啊我哋啊。乘客請注意，請勿攜帶大件行李搭車啦，去4號線啦。過到呢邊係地鐵站啦嚇。我哋嚟到咧4號線嘅深圳北站啊，咁啊由港鐵管理啦嚇，成個標誌嘅呢啲嚇。我呢邊啊，我哋係咪啊？福田口岸呢邊。咁好啦，講多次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